张兆辉、姚子玲呢日出席电视剧《黄金有》最宣传活动。最近因应疫情，各国之间都限制咗出入境。过年去咗法国滑雪嘅辉哥，回程嘅时候都受到影响啊！因为航空公司会帮我哋改咗机票，咁啊拣，我就拣咗去瑞士嗰边，因为唔使转机，因为我哋有好多即系大件嘅行李转机好麻烦。咁咧就我哋嗰日知道嘅消息咧就系星期五嘅夜晚。咁啊，星期六佢哋系做伴奏嘅啫嘛，咁啊要好辛苦先系 book 到架车。哇！如果系星期六，咁我就弊啦，星期六我真系 book 唔到车嘅。咁佢哋嗰啲工作系好按章工作嘅，咁啊 book 到车，咁我就淡定啦。咁就走嘅时候就系喺雪山，就系朝头早嘅10:30就坐到夜晚8:30去到瑞士苏黎世个机场。咁啊都好啊，咁啊坐十幾個鐘頭車咧，原來有十幾個鐘頭車嘅樂趣嘅喎。咁我哋可以喺個車度傾下偈啦，咁就飲下啲 wine 啊，睇下風景啊，見到法國嘅風景啦、意大利嘅風景啦、瑞士嘅風景啦，有另外一種樂趣嘅。佢哋又指暫時非必要都唔會出門口啦，咁喺屋企又有咩做呢？我就我有不停睇啲湯水咯，反而即係佢有一啲中醫嘅哦煲湯嗰啲啊，係啦係啦，防肺炎嘅湯水啊，雖然唔知道有冇用嘅，咁啊試下咯，都喺屋企飲下啲湯水啦。咁啊，通常都冇啊好感恩我有個好好嘅家傭咯，即係嗰個高人姐姐，咁佢又真係我而家冇啊，咩都我做嘅陰公嘅，你就係個高人姐姐咧，係啊，係啊，咁啊佢揾到啲即係朋友幫手買一啲口罩咁樣，咁啊起碼都可以頂住先咁樣啦，咁就都同佢傾咗偈，咁都有諗啊，希望即係真係屋企嘅僱主都可以照顧下，即係佢哋嘅高人姐姐，咁佢哋喺外地工作，如果可以嘅都分配一啲口罩俾佢哋，因為佢哋可能成日都要出去落街買餸啊咁嗰啲咁咯。